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我哋不如去食越南粉好唔好啊？屋企附近咧開咗一間新開嘅越南粉鋪，佢個名咧等我認真啲讀先啊，就叫做 Phở An Vũ。點解我要咁認真讀呢？因為曾經咧就有人留言話我啲讀音唔係幾準，啲英文唔係幾好，有香港人口音。咁咧所以我要認真啲讀少少，讀得好啲、準啲，希望大家睇得舒服啲啊。Anyways， 咁講完呢啲就講翻間鋪頭先。佢就其實2019年咧喺 North York 已經開咗一間主店㗎啦。呢間列治文山分店咧係第二間鋪頭。咁其實佢個戶咧就係嗰個老闆娘個 last name。佢哋主打係呢個北越 style 嘅越南粉。北越同南越嘅最大分別咧就係北越個湯底咧會係比較清少少嘅，而南越咧就會比較油少少同埋甜少少。咁我平時咧夜晚5、6點經過呢間鋪頭咧係插針都插唔入，排晒長龍，好誇張。而家晏晝3點幾，接埋我老婆放工之後咧過去睇下使唔使排隊先。而家應該唔使排隊啦啩，4點鐘睇下先。好啊 Hello， 你今日嚟影嘢啊？係啊。咁證實咗晏晝4點零鐘嚟到呢就唔使排隊嘅。如果大家想過嚟試，但係又唔想排隊呢，即係要呢個時間嚟啦，食碗下午茶越南粉。餐牌就有實體，亦都有二維碼，但係二維碼呢我掃過係唔 work 嘅，所以呢暫時用翻呢啲實體 menu 先啦。呢度選擇種類都唔少嘅，尤其是佢嘅湯粉類呢，有好多特別嘢，例如好似呢一個大牛骨湯粉咁樣，20蚊9毫半一份，但係你見嗰兩嚿骨幾犀利，好可惜賣嘅時間係朝頭早11點半到晏晝2點，咁呢個時候就冇啦。咁繼續將餐牌翻去另一邊呢，就有一啲燜、主食、飯、小食、飲品等等。咁既然試唔到嗰碗特色牛骨粉，就試翻一個普通嘅越南粉呢。老婆就嗌咗一碗細嘅生肉牛丸粉。咁佢呢度啲價錢呢，就貴人平均1至2蚊左右啦。咁但係呢，佢係 OK 嘅。一陣我食嘅時候先至再同大家解釋點解 OK。咁而我自己呢，就選擇咗佢呢度另外一樣出名嘅嘢，順化牛肉粉。同其他嘅越南餐館一樣，台面上邊有晒你需要嘅嘢，筷子、羹、醬料、辣椒、辣椒醬，乜嘢都有噶啦。咁呢度辣嘅選擇咧都有好多，有辣椒油、辣椒碎、辣椒醬、辣椒片。你中意食辣嘅話咧，應該會幾開心。咁另外一樣留意到嘅咧，就係呢度個老闆咧係講國語嘅喎。但係佢 North York 嗰邊嗰個始創人 suppose 係應該一個越南嘅女士嚟嘅。咁我唔知佢係朋友啊、partner 啊，定係開始做 franchise 嘅形式，呢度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呢一對筷子咧夠晒經典啦，令我諗起以前香港嗰啲酒樓啊，筷子套入邊入住一對象牙筷子。咁好快咧，侍應就拎咗2碟配菜嚟，我都好 surprise 點解有2碟，一碟就係普通嘅芽菜啦，而另外咧就係呢一碟有紫椰菜同埋芽菜，再加一啲我唔知乜嘢嚟嘅嘢。咁我諗緊會唔會係普通嘅芽菜就係俾我老婆嗰碗普通嘅牛肉粉呢？而另外呢一碟咁顏色繽紛嘅咧就係俾我嗰個順化粉。咁冇理由淨係嗌2碗粉嘅，點都要嗌啲小食嘅，就嗌咗呢一個蝦卷。今日唔食春卷啊，食下呢一個蝦卷啦。呢個係屬於一個細嘅 size， 就有2條，跟住再跟一兜調咗味嘅魚露花生醬。我老婆話中意呢度啲蝦卷啊，因為入邊佢冇一啲佢唔食嘅嘢，即係好似嗰啲九層塔啊、香葉嗰啲呢。咁佢呢度入邊呢，就淨係得芽菜、米粉、生菜同埋蝦，夠晒簡單啊。不過佢簡單得嚟呢，都幾新鮮，同埋食落個感覺幾清新，加埋佢嗰個米紙皮呢，幾煙韌，米漿味幾香，點埋佢嗰個花生醬呢，就都幾好食嘅。之後上台嘅呢，就係呢一碗生肉牛丸粉，大家睇到呢一個呢，係一個細嘅 size 嚟嘅，同其他嘅越南餐館一樣啦，面頭滲咗一啲芫茜、蔥花、洋蔥等等。湯底頭先片頭講過，佢呢度係主打北越嘅風格，所以應該呢就係冇咁油同埋清甜少少嘅。湯頭牛骨味幾濃，同埋佢都真係煲得幾清嘅，但係調味呢，我就覺得佢甜咗少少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啦。而生牛肉方面呢，頭先餐牌上邊就話佢哋呢度係採用牛柳肉嘅，牛肉都切得幾薄，所以食落去呢個口感都幾好，同埋幾滑幾有牛味。經過熱湯浸完再上埋台之後，你啲牛肉通常大概會有6-7成熟噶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比較生少少嘅呢，你可以嘗試叫佢分上俾你嘅。
牛丸方面呢，就係一啲牛筋丸，我知道有啲越南餐館呢就會選擇泰式牛丸，但係呢度就唔係。牛筋丸就會口感豐富啲啦，咁視乎大家自己中意邊一種呢。我自己呢，其實就中意泰式牛丸多啲嘅，同埋佢落咗6粒完整嘅牛丸，所以呢一度佢都幾鬆手嘅。而河粉方面亦都係因為主打北越嘅風格呢，所以比較闊少少嘅，米漿味幾香，烚都唔會烚得太腍，所以個河粉都 OK 幾好食。跟住落嚟就到我嗰碗順化牛肉粉，面頭灑咗一啲洋葱絲、葱花、香茅絲同埋一啲切碎咗嘅通菜葉。順化粉通常個湯底就會油少少，因為落咗蝦醬啊、辣椒醬嗰啲落去煮，再加埋佢嘅食材呢係比較出油嘅，所以通常比起一般嘅牛肉粉呢就會油膩少少。其中一樣一定會有嘅就係呢一嚿我唔食嘅豬紅，所以我直接俾咗我老婆啦。跟住另外會有切薄嘅扎肉片，不過呢度就用咗一條好似扎肉香腸咁樣啊，食落呢口感就豐富啲啦。跟住仲有一啲切薄片嘅牛展，呢一個牛展都幾鬆化，幾好食嘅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呢一啲牛展係多到呢係夾極都夾唔完嘅，係非常之誇張。亦都想帶出就係話點解我初頭話貴1-2蚊都 OK 呢？就係因為呢度俾嘅食材係真係非常非常之多。頭先你都見到我老婆嗰碗粉㗎啦，再加埋我而家呢碗係全部都係嗰啲配料食材嚟嘅，非常誇張。而喺粉方面呢，順化就通常會用呢一個越南檬粉，即係其實有啲似我哋嗰啲江西米粉咁樣咧。我見到呢一碟嘢咁特別唔用就嘥咗啦，咁我就攞咗一紮呢啲我唔知咩嚟嘅，再加咗2塊薄荷葉試下佢先。落咗薄荷葉之後呢，個味係好出嘅，但係嗰紮唔知乜嘢嘅嘢，我到而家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就冇乜味嘅。啊，仲有喎，呢一個順化粉呢係冇豬手㗎噃，不過個湯底係唔錯嘅，本身佢嗰個牛骨湯底做得好嘛，所以加埋啲蝦醬、辣醬嗰啲呢，就係幾惹味、幾鮮甜嘅。Anyway， 我哋食晒我哋啲嘢啦，而家差唔多5點，咁呢，你見到大概坐咗一半人到啦，咁基本上我諗如果你再晏多半個鐘頭嚟呢，就可能真係要排隊噶啦。咁 overall 我覺得佢呢度個湯底係有用心去做，亦都係真材實料，只不過係調味甜少少嗰度我自己唔係幾中意啫，可能大家會中意呢，係咪？況且越南粉其實我自己都冇乜認識，我唔係嚟咗加拿大之後呢，都唔會接觸到呢一樣嘢嘅。講真，我自己又未去過越南旅行喎。如果大家有去過越南旅行呢，食嗰啲真真正正出名嘅越南粉呢，咁就可能有得對比啦。但係我就冇，咁我淨係純粹呢，用我嘅個人感受、個人感覺。咁今日我俾自己嘅結論呢，就係如果唔使排隊嘅話呢，我會翻嚟多一次嘅，因為我想試佢嗰個大牛骨湯粉啊。但係如果要排隊嘅話呢，我諗我就未必會等啦。因為列治文山呢一頭呢，而家實在太多越南粉嘅選擇，而且好多都做得唔錯添嘅。記住，我唔係一個食家，我只不過係一個中意食嘢嘅肥仔啫。所以我講嘅嘢呢，絕對唔係專業，純粹係作為一個參考嘅用途。因為都做咗成2年幾，都係嗰一句啦。我中意唔代表你中意，你唔中意絕對唔緊要，但係千祈唔好人身攻擊。Anyways， 多謝大家嘥時間聽我訴苦下。講翻張單先，今日我拍片嘅時候呢，都仲有9折優惠，但係睇翻出邊張海報呢，應該嚟緊就冇噶啦。今日係最後一日噶啦。咁如果埋單嘅話呢，就記住去櫃台面前講俾佢聽你嘅台號，咁佢就會喺嗰度幫你埋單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多謝支持，多謝收睇。咁如果仲未嘅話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，或者用下個新 function Super Thanks 都得。多謝晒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